我叫 Kasu 啦，我係2023年讀呢個 Master of Nursing 嘅 specialty 咧，就係揀咗 Critical Care Nursing 啦。對於我第時做 frontline 或者我將來做 clinical 咧係有益處嘅，所以我就揀咗呢個 specialty 啦。喺 lab 入邊咧，你對住個機械人咧就可以試嘅 take 唔同嘅 role 啦。例如話，如果你係一個 IC 嘅話咧，遇到 resuscitation 嘅話，你應該係要做啲乜嘢咧？可能你係要 overlook 其他唔同嘅嘢啦，嗰啲藥啊，要 monitor 唔同嘅 parameter 啊。要做下 documentation 啊咁樣。我依家係做 cardiac ward 啦，其實 cardiac 咧都係當時 critical care 嘅其中一個 specialty 嚟嘅。開始有 impeller 啦，呢一啲知識可以用翻出嚟嘅。作為一個 case nurse 啦，你睇嗰個病人或者睇個 case 咧，其實我覺得嗰個角度係唔同咗嘅，即係唔單單只係 focus 喺佢有啲咩 treatment 上邊啦，甚至乎都可以諗下其實 A treatment 之外，會唔會有其他 B 嘅 treatment 都可以試下咧？遇到一班好好嘅同學啦。佢哋都係嚟自全香港唔同醫院嘅 ICU 啦，見識到原來其他 cluster 或者其他醫院嘅 ICU 原來係有呢啲嘅 practice 嘅 vascular 啦、stroke 啊、GI 啊咁樣啦。其實 ICU 入邊有唔同嘅 specialty 嘅 critical care 嘅 case 㗎嘛，學多啲唔同嘅 specialty 對於你工作上面有幫助啦，而係你覺得自己個眼界擴闊咗喎，比起以前。